唉，好啦，嚟到 Part Five 啦。我係撳唔到 start，係我撳咗 start，撳咗 start 開始，我要搞翻 OBS 嗰度，得搞掂。得先。哇！你有 input itinerary 俾嗰啲我，咩 itinerary？嗰啲改善嘅武器啊。俾咗好耐咯唔係，sorry，真係二級炮，係簡單啲。喎，俾咗好耐噶咯拉低個 Sky B 先，真係。你而家先收到啊？而家唔係啊，收到二速開始，我睇下咩料先。而家啲科研嗰啲，我整緊二級炮，咁我啲生產拉咧，生產拉一條，戰機唔起住啊，坦克唔起住啊。個 Doctor 啲船，佢就係死噶啦。送佢一程嘅係我嘅，我做生。自走炮， Nuclear technology 冇乜用，多次人都唔起住。三速先係咩料？將啲早期嘅船退役先，退役啊要。本身想去煉油廠，但我覺得起民用工廠仲划算過煉油廠。係尼泊爾不丹嗰三個細國家，有人登陸喎，暹羅係咪暹羅？係啊，暹羅。瓜地馬拉，傻定嘛？嗰啲都裝 air 奶。DK 阿窩咗未？未？日本死鬼咗喎！你個打頭爭德國、意大利。我個招係等先。嗰邊打到如火如荼，德國就係死。一打就入族㗎啦嘛，而家基本上係。
For when supportive weapon， 你仲有冇重彈啊？做咩啊？起緊20步起咗，唔得啊，要搏一搏。你打咩？蘇尼，蘇聯應該現非常，我覺得呢個機會。你應該要打埋蒙古嗰啲喎，應該要。係你手刀有幾多補給啊？邊度？你手刀我嗰架係不單係5級喎，唔係西藏，西藏1級。可唔可以幫我起下？要同你加速起啊，都得嘅。等我陣，我都想起嘅，不過係擺 priority 唉，起到6級先啦，最後幫你10級有啲難。你後面嗰啲都係啦，我死緊人。睇下先。起機械化步兵師，起重機槍。機械化步兵師勁唔勁啊？ OK 嘅，你咪起啊！超肥嘅，冇啊！你餓死人啊！嗰陣有排起，已經死咗一條2級嘅先，都未起完啊！應該一條。幫你戳埋 total mobilization 都唔掂。等多陣啦，冇咁快我哋要起 artillery 2級喎，可以咁快？煲仔飯嚟啊！煲仔飯咗啊！哦，冇噶啦，今晚嘅。今晚嚟噶呢個。等係今晚啦，食咁多做咩啊？得啦，唔使愛回家，出去啊！你睇閂門啊！又開冷，得啦得啦，食㗎啦已經。咁即啊？抌啊抌啊抌啊！喂，俾你冇親煩係冇辦法嘅呢個世界。唔係呢個愛回家嘅節目都做埋啊！呢個 YouTube，唔該晒。失敗咗喎呢個政變。邊度啊？新疆係咪因為100%？係
咦？有啲人渣嘢可以做。睇下先，我搞咗邊個國家咧？搞蘇聯，等佢同咩打？有點窩嘅事。睇下先。哇！又入嚟，你嗰個想入嚟，叫你拎擠，你都唔擠嘅。哇！日本啲戰艦呢個背囊你做乜唔拎出去？咁惡嘅日本啲戰艦，我啱尋咗一架，尋咗個 DD，仲嗰度收 DD 對面，佢條航母啊！叫你着嗰隻。哇！尋咗3架已經，3個 DD，做 CL 沉唔沉咧？日本嗰條沉咗，潛咗嗰條未沉，佢當我贏喎，正常。打咗8條落嚟，你收你啦，仲打？傻啊嘛！哎呀，伊朗，佢入 SS 啫，唔係入 Ally，所以係冇用嘅。蘇聯有冇打佢？好似打咗。打咗，打伊朗。啊！超肥啊！蘇聯而家係簡直。哎呀，肥咗大喎！真係要喐一喐佢。呢個咁肥嘅怪物，真係要揾人去肢解下佢。你講你啊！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非常好。真係好鬼煩啊！可唔可以死開？睇下先，蘇聯成邊都係人，黐線。而家先2級啫，我嗰度。2級都好啊，都冇餓死人啦而家。坦克車。
起塔抽沙嗰陣間，起排炮車炸到飛起。伊拉克而家做咩？做咩事？俾人窒啊！哇哇哇！呢隻蘇聯超肥嘅喎，真係陣間。係喎，諗到要出咩科技？物流啊，運輸同埋呢個維修部。會唔會坦克場爆炸？西巴投降，真係超大。要出兵先啊！真係。
我諗到嗰條生產線係咩？貨 van 鎖國。咦？你一嚿橡膠喎？我係啊，正常啦。我哋買咗佢先，攞嚟用。起貨 van 我鎖國先，點解？使唔使啊？要都冇咩人買我啲嘢，梗係鎖啦。喂，你蝕底喎，唔好買。唔係嘅，起埋呢間夠噶啦。我仲起嗰間，你都繼續買嘅。一鎖完啲嘢充足好多。咦？oil 研究員就係燒工廠喎，有笪地方。邊度啊？ 4隊都唔夠客咯。咁慘？夠未啊？其實都唔知啊，有啊，減5%，加啲 military police。哦，Berlin 收工，幾時和談我哋想知。又響爛喎啲工廠。隨時要打掃。但係佢 gmail.com 可以 add 埋落去嘅咩？屌你老母！屌啊！
串錯先。你打緊兩場嚟啊？酸個字咪係酸咗。誒？睇嚟真係唔好搞半邊住，真係慳啲好啲。新疆打得未？我想知你。我咪打咗咯，你打得㗎啦，新疆。打咗啦。即刻冇咁低炮一上，算數，我接受到。開拖先入去。毛澤東派兵俾我打，咩啊？毛澤東咁多謝。唉，我睇下啲咩兵可以起先。坦克加機械化部兵師，簡直恐怖。有冇得缺油？大部分國家鎖國，呵呵呵。咁多兵，掘揼幾架賓卡喺座山上，喺個沙漠度起賓卡。
佢又唔敢攻我，我又攻唔過佢，大家鬥望邊個啊？ AI 蘇聯。你睇下我喂，打入去，我幫埋你。六隊啊！嚟緊，你死硬都得啊！你同我呢隊打啲。我哋山地師啊！專業山地師，仲有加成個將軍。嚟緊，專業山地師，多方面夾擊啊！你好難唔死嘅，俾佢咁樣玩。得攻到入去。褪咗一格先，一格格推，你唔係諗住推得好快啊？喂，你推入烏魯木齊，咁啊死咗480人，真係喊出嚟打叔。我死咗1000。佢死咗好多人啦，你望下。加死咗300幾嘅，可以加厚啲嘅，好似唔使死嘅。佢啲山地師可以加多支炮上去。加兩，有咩啊？沙漠度用呢個機械化步兵好似好啲。戰車啊，唔係喎，屬於唔係 paratrooper 嚟嘅。哦，可以咁樣，哇一流喎，簡直維修部先啲戰車型啊，整一個。你要輕型戰車，我唔係我自己要翻自己重彈。我俾啲輕型你啊！等一陣，我推，咦有坦克車喎佢嗰邊。俾啲一戰輕坦你。唔使。咁你拒絕？佢有坦克，等我諗下。喂，而家都用其實我唔驚坦克咯，我有3型武器，有反坦克火箭筒。我都係。但係我係全部都係裝住 armor trading 一打坦克加一傷害。我真係唔係驚蘇聯啲裝甲。推呢架先，試下推。OK 喎。3對6加工咯你。嗰個山地師加成，你仲要打緊山地，唔好意思。哦，張文都死埋。默哀3秒鐘。收工咯佢，我入格啦。我一格一格打殘佢。得返意大利。負隅頑抗。負隅。defensive 啦，睇停先，推咗去隔離嗰格先。如果冇咁啲唔緊要，存貨咯，抌佢先。有的是存貨。要多2、3啱軍用其實要。你嗰12隊咁樣幫我守住6格嗰格啊？唔得咯，要咁樣搞到佢啲兵疏晒。我當面圍攻啊！佢嗰度爆格，佢打過嚟嘅，仲好。拍一隊啊，就你飛起喎。圍佢嗰度啊喂！圍啊，65。嚟緊。加碼唔該。有啲中彈，使唔使加啲反黑炮落去？其實應該唔使嘅，真心唔使。呢2個 command by 攻唔入喎。即係有啲係咪？喂 command by 咩嗰啲係咩嚟？我想知，即係有將軍啊。係。哦。
18級咯，已經嚟咯喎，銀銀地嘅笪地，好重喎嗰邊，唔夠多，哇側邊嗰啲上埋去啊，嗰3隊。我停一停先，停一停都唔夠打，因為減成得太犀利。我有5100萬人同你耗，你打過嚟啊，我多謝你喎。114，朱可夫，佢攞朱可夫過嚟啦。好似係喎，見到。我將軍3撩。其實咧，仲有一招可以試下咁玩嘅。喂，派多隊兵上去，你側邊咪有隊3隊，有隊騎兵嗰個位有3隊嘅。係。我哋準備，我諗住包側路圍佢。我推前面嗰格啦，因為係。O K 嘅。佢陣間圍實佢，送佢去天國先，唔好講笑。你嗰18隊褪幾隻過嚟啊？嗰8隻留翻喺度，我嗰6隻上咗去先。過河 A I 調緊兵，我唔方便，我唔想阻住佢。佢調兵真係調好耐。佢以上邊。其實唔使咁多槍，夠槍用，起得太多。拾翻2條先。爭啲咩缺？冇嘢缺，暫時。除咗嚿女啊，冇乜所謂。我哋去加碼，佢哋死人頭。呢度啲10派減得太犀利，只能夠怪。係高山，跟住嗰度沙漠，沙漠仲係好少少。沙漠只係行得慢。咁我就打得難。咁我就冇咗5K 8K 人啊，陰公豬，睇下啲人死得幾快。同埋你係冇人口喎。係啊。你寫8K 人，你等於成個地方冇晒兵噶啦。其實係咪會餓死人啊？最話黐喺呢個6隊，我懷疑係咯。我覺得係真係餓死人。我一次係餓死人多啲啊！呢個本來係黐線。喂，你唔好喺度攻，呢度得5補給咋，你走啦。搭火車走啊！嗱嗱聲，5補給啊！你同我喺度耗30%喎，大佬。即係5個人嘅飯30個人分。黐線。走啦你！即係冇諗唔走，係住咩？你落翻去西藏嗰個省，跟住兜翻去第二度。冇路兜咁啊！你上面嗰啲建設都未起完，4用3而家先。冇錯。不過勉強夠用咯。我有將軍加成。咁就冇咗8000人，真係神蹟。呢個係監生餓死就係最白痴呢件事啊！你有幾多咩 power 啊？得話12000人就黐筋嘅，12000人。
要快啲起嗰啲咩 logistic company 嘅，用嚟狂減嗰啲死人 supplier 先得頂。你而家用志願兵役啊？你用5% 得唔得啊？啊得㗎，其實係你轉翻5%應該高少少， 5%其實冇乜所謂，亦都可能唔會高，都唔係多幾多，3000啫喎。多3000好過冇啊！真係多謝你3000人，係咪想咁講？唔係揾笪多地方啲嘢，跟住你去溫和佔領多人啲嘅地方。已經有軍工廠咯，唔夠空衣飲啦，空衣飲。而家啲3級彈炮我覺得有啲變態。我過嚟攞制空沙睇下情況會唔會多好好多。都係唔夠食飯嘅，我同你講。攞制空啊已經。有幾多架貨 van 300幾架？啲山地少用貨 van 都唔掂。但係起支 artillery 先，都冇用嘅，其實都係要貨 van。喺新疆度發動進攻，蒙古嗰啲又係傻傻地嘅，全部都係沙漠。大家都冇補給，真佢冇補給，我都冇補給。有冇啲咩 supportive weapon 嗰啲價格？好似用晒啊！咦唔係喎，有一兩個 Arma F 喎，應該係呢個係出咩咧？唉，出呢個先，車仔快啲。行過去嗰格要8日。8日。搭火車去北京使咩8日？深圳嘅嘛？冇問啊！死緊戰車型，我覺得有啲悲劇，簡直。喂。講嘢。接手啊！你嚟起啊！冇工廠起啊！起路啊！起路啊！嗰笪。係啊！如果唔係餓死啊！你唔起路。係冇路你行，我覺得冇可能起到喎。點解？山嚟嘅。佢個問題係你射完又整爛冇用噶嘛，成件事係。唔係啊，整爛咧係唔關事嘅，冇少少嘅啫。佢嗰兩架係咩 damage level 1或2？不過你揾15行間工廠去頂有乜所謂啊？我唔明其他國家啲兵喺度做咩，即係打緊仗，佢唔驚一個炮彈飛過嚟炸中佢哋嘅。佢攞軍風啊嘛。喂，個問題係嗰度打緊仗啊嘛。唔係觀摩下點打仗，俾你學下嘢。觀摩都唔係一個問題啊，個問題係個炮彈會飛過嚟，你嗰陣時好似而家咁準嘅，啲炮亂咁射啊嘛，大佬。炮火覆蓋。真係黐筋嘅成件事係。我見到藍斯拉夫坦克添。佢藍斯拉夫打好正常啊，佢一隊噶嘛。啊係。T34重坦嚟噶。
T34係咁嚟增援，係咁死係咁。我覺得仲未起特擊炮你招呼佢，我整咗3隊步兵，嗰啲4 van，唔係4 van 啊，嗰啲叫乜鬼啊？即係上面有支機關槍係咪？機械化步兵我唔記得咗好似。係啊，機械化步兵好似係。整緊啲車俾佢。整啲裝甲師出嚟先。要150架啦，每一隊要50架。8架3型坦克，108架2型。你起到3得噶啦，嗰條路，即係起1格得噶啦，夠做噶啦。好啊！我而家爆緊兵。我唔係呢個逐格撳上呢個好 user unuser friendly 啊！呢個非常之唔友善。嗰度肥啊，應該去死叉晒啲人，咁就成功啦！唉，唔緊要，我仲有5000萬人。嗰啲海外地真係冇乜人，0.11，因為0.177%，哇，少到阿 Mel 都唔認得，簡直係慳出嚟緊款。邊度？嗰啲其他海外地咯。哦，你係啊0.177%，0.1%，真係幾多人當兵嘅？咁樣個計數機有得計嘅，即係俾我俾笪重慶你又唔係咁計噶啦。重慶咗咩？6000萬人啦，重慶0.111都好多噶。我10K 我見到有啲地方黐線，10M 啊，喂59.83M， 黐線，精神病啊！屌，新疆又係壓得招俾呢啲地喎，唉，得睇下仲有啲咩可以做先，滔冇擺死場嗰邊。我而家仲係自然兵役制已經好好噶啦。我覺得我傻喎，而家起緊摩根坦克咯，唉，不過算啦。起緊現代化坦克，起緊 M60巴頓嘅黐線。我而家先起3號。我3號起完啊，3號通坦而家已經準備出1隊出嚟玩下，不過要訓練佢哋。反正我唔夠車用啊嘛，繼續訓練下佢哋。跟住嗰邊要換新裝啊，啲重坦又係啊。係咪會換嗰啲舊坦？睇下先。其實太多槍啦，我覺得我自己可以縮多2間工廠。你夠我多咩？我覺得唔係太多咩鬼？我30萬支槍喎。唔係，我唔係，我啲全部都揾3級武器嘅。原來係咁。而家1萬幾支對於我嚟講已經夠用啦。你又梗係唔夠用啦，咁多人。我衝一波已經冇1萬支噶啦。係一隊已經1萬支佢。我衝一波啲傷亡已經冇咗1萬支。我俾嗰啲你俾得。攻島戰樹都好大。攻島咯喎，總算我而家幫你揼緊橋。雖然啲兵好廢嘅咋，佢靠人海啊。有冇轟炸機出咗嚟啊？冇，所以我仲攞緊制空。花250架飛塔入去揾啲 CS 上去掃下人啦。冇 CS 啊，得戰術轟炸機啊。哇！戰術轟炸機佢黐下緊啊！炸咯！有啊，西藏機場可以俾你發200架啦。唔使，我西北機場，我800架。西藏度起機場嘅咁把炮先得，我成日都話。你1級太廢啦。夠用噶啦，你撲有4級，不得2級，我都唔知你做乜。喂，西藏機場我真係完全唔知你做乜。青海仲多啦。黐線啫，成件事 make sense。
呢隻蘇聯嘅怪物係幾咁恐怖，而家推到去，就係吞噬咗成個世界，簡直係。意大利投降未啊？差唔多啊。係啊，哇佢去到樓下已經係俾人逼到，哇！巴勒莫超肥美啊！嗰啲午餐。哇，匈牙利頑強抵抗緊啊！匈牙利哇！佢死咗咁多啊！蘇聯109㗎啦，已經係係啊，幾多層10萬係嘛？真係10萬咯，10萬人啊！咁啊，厚好地咁倒出嚟。唔係喎，遲啲整嗰啲，不如我走去做防守啊！頂我起一啲嗰啲炮兵啊、火箭炮咁樣，即係大隊係用嚟防守係最好啊嘛，肥美啊嘛夠。哼，你唔知咩？嗰陣時都係咁玩噶嘛，玩手拉脱維亞，整嗰啲勁肥嗰啲咧，即係雖然4條陣線4條滿晒，跟住嗰啲炮兵啊，跟住又搭2支反塔炮啊咁樣黐筋嘅。你一入嚟咧，俾人陰到阿媽都唔認得。跟住你知唔知點啊？嗰個將軍係打寒戰專家嘅後尾，跟住你一入嚟就 ambush，即係佢次次嗰啲技能就 即係佢 set 咗嗰啲 tactics 就係 ambush，總之唔同你打。你一入到嚟先喺度射火箭筒啊，黐線嘅根本係。嚟一場大攻勢先，做下你攻上去。係攻成個蒙古。你望下，哇！扁咗喎，已經咁快。2至9個煙粉柱。速攻。不過沙漠地真係好難行。又要起路，而家係咁用緊啲新坦舊坦，我真喂你有冇 4 van？ 我想問下。sorry，我啱先起嘅喎。啊係啊，1級有冇？唔係嗰隻4 van，即係嗰隻機械化步兵師。我係唔會起機械化呢樣嘢嘅。我玩咁多次我都未起過機械化。知點解？我嫌佢行得慢。原來係咁。有得夜間作戰配備可以裝啲，就有啲火箭筒咁樣。哇！佢又派咗39個俾我，佢啲真係曱甴嚟嘅。唔使人哋拱晒佢哋去死先。係啊，拱緊。黐線咁鬼多。曱甴啊，聽過未？哼哼。從來有排練。佢總共係俾撳我，錯掣添。佢總共俾咗200萬軍隊喎。我撳錯掣，我逼咗隊兵出嚟。你撳我即刻放，哇！重坦師係啊，黐線！我推係咪1級重坦啊2、3級啊，有啲有3級溝2級。你齋重坦嘅話唔係咧，齋重坦，就好易爆啊！唔係，仲有機械化步兵啊，有3隊。嗰啲又好啲，有3啲隊。步兵喺後面跟住。係啊，有3隊機械化步兵喺後邊。我試過淨係擺坦克，你學得好快跟住坦克。喎，仲有啲4 van 喎，唔係仲有嗰啲係嗰啲叫乜鬼啊？等先，我又可以轉，等我整埋呢個先。黐線，咁快整2級呢個機槍啊已經。咪派一隊上去玩下先啲。揸蒙古，佢應該過嚟升級緊，嗰啲舊車爆咗佢都可以 喂 upgrade 咗啲車會唔會抌嘅咧？呢個倉庫度如果唔夠用，可以攞嚟用。
爆晒啲新色。而家做深國嘅 leader 係意大利，陣間可能會變做土耳其或者係日本。日本唔係死啊係喎，仲有咩？佢就係一個島，冇錯，佢哋喺個島度，佢話我哋係最後日本嘅國民喺呢個世界度。可能係土耳其或者伊朗咯，日本冇可能嘅應該。佢日本喂，日本得返兩個，我哋係咩啊？喺日本裏面最後嘅民族。佢本島俾我哋佔咗。關島我見到呢個。我啲人仲用緊2級炮，因為我冇研究3級。呢個係一個遺憾。就算有都唔會用。威克島。聽講威克島死咗好多人嘅嗰陣。你講咩啊？威克島咯。美軍啊？係啊。防守定咩？硫磺島多啲。美軍啊。我哋應該要一嚿鐵啊，又要，唉，冇我買晒原來已經，仲有咩國家要買鐵？有留低，我咪有咯。買晒，買到冇。未。我同咗樓下買印度，我都揾印度可以買。起煉油廠先。黐線嘅嗰啲，唔好同我講又餓死人，我接受唔到啊！呢一刻係，嗰啲 reliability 勁低喎，睇下呢條路。邊條？升到3級都唔夠，不如坐到5級去啊！真係頂唔順。我嬲嬲地啊嘛，實在。邊度？我上面嗰格啦。3級係唔夠，因為我嗰度有幾多個師，最少50個，佢哋逼埋一齊 ，A 一定唔撤兵。我拍一格算數，我唔喐啊！如果唔喐都死人，我真係講粗口，戇居而家。你上面咯。又有10隻師生先出嚟。我好把炮啊！重坦3型，嗰啲係咪重坦1型嚟話而家？我嗰啲。佢嗰啲。佢應該冇咁多條線整。我啲貨 van 又冇咁啲添貨。我全部車都係1型啊！好窮啊！Lower man power 唔使話俾我知，呢個好正常。喂，唔好玩嘢，唔夠貨 van 用真係。我啲倉存有98格，即係你明唔明？我比如話 logistic company 佢都係唔夠用，嗰啲維修啊嗰啲爆晒都係唔夠，嗰啲2級啊3級先夠，佢黐線嘅咁啊呢度。後勤都唔夠，比如話後勤明知佢呢度唔夠啊，冇辦法，唯有靠15間運用工廠起鐵路呢個。15間呢係啊，起鐵路。整機械化步兵上重機槍同佢鬥肥啊！嗰啲 friend。我仲有10架2級驅逐艦嚟，10架。我哋就係推到上咩嘅咯？邊度？推到新疆首都。我要推到烏蘭巴托先。講。佢切開佢一半。我記得有啲炮兵師4-5支炮，9支炮，加一隊重坦，我見到啊嗰隊我俾你嗰啲。你揾到啊？係啊，2級重坦，我哋推陣線一流，炸到飛起嗰啲。我得兩個師你都揾到，嗰度得2個編制。係咩？原來係咁。Logistic 2級咯喎，唔係要我上到4級啊！救命啊真係。
等先。你啲塔超沙玩下先，塔超沙陣間。已經要起及收沙啦。可以起塔超沙。不過要打人先得，啲補給仲未搞得掂。南位啲工廠係咁揼喎，揼鐵路。撈啊10塊。俾最好嘅佢，山地師中等得啦。而家只要起裝甲師。無可否認，蘇聯嘅戰鬥力同日本差唔多。陰公，你知唔知南位我？哇！嗰邊推到你咩嗰度啊？點啊？你南位我係咁起緊鐵路嗰邊嗰兩格行出嚟。因為啲外國人起唔到喎喂！嗯？起唔到喎而家。邊度？我嗰格啊，唔係樓下起咩到？起唔到係咪？定起到咧？我隨時好正常起到。嗱，尾先嚟抽水，有咩好抽？戰勝國咯。冇咩好抽水嘅。佢嘅報紙就會話：我哋係戰勝國。佢偷到邊度？佢咩都偷唔到，參戰咗佢。佢兩個唔會打交㗎啦，係咪先？好似利比利亞咁，佢參咗戰。哇！呢個我哋呢啲場數要推到完場真係有排，不過可以接受嘅呢個。啲火 van 揼緊，二級溝一級火 van，陣間就打晒啊嗰啲。我應唔應該撳不計代價進攻？同我衝！號裝備都好嬲發，好快。因為攞到嗰啲唔係地嚟嘅我眼中。我都推埋一份先。死啲人咯，都有。啲外國人真係好煩。你見唔見到啲地好多外國人喺度？見到。過嚟專登佢走咯喎！佢右派㗎，喂同我打。59-100。死咗少少人。我屌佢褪到啦！步兵師先上，打下知要等多一陣。咁樣駛過嚟，停一停車先喺度。喂，隔住一個咩不單裝甲師啊！呢個。喂，好咗啲喎，啲補給我升翻上嚟，唔好講笑。上面四級鐵路就有2級剩，或者好啲啊！小心啲啊！做咩？搞場
勁啲嘅嘢。要不斷增兵。佔領咗新疆都未可以個別咩住啊！我睇佢都無力登陸我噶啦。我自帶呢個咩先？我陣間準備起呢個火箭炮，唔起咩？起火箭彈。火箭彈真係癲癲地啊！我覺得唔起呢個唔起火炮，起火箭彈直接揸步兵用嚟揸到飛起，簡單啲嚟講係。整300個師去攻先。喂，佢過嚟同我啲塔單挑，叫佢輸咗直接。哼3名坦克扣2型。全線進攻，推唔入喎，新疆嗰邊。全線進攻，全部地方都打緊。你推上去，我又推上去先排隊。推啊！咦，92嘅，佢加碼喎喂，嗰度邊度？留低啊，加碼，死晒。燒裝備，鬥燒，反正係認真咧。呢？哦，原來咩事？停咗哇咩啊？哇，咩事啊？黐線啊！佢哋分晒地啊！成個東急俾咗蘇聯啊！變咗新國家，唔係，係成個東北俾咗蘇聯，即係我哋可以打埋隔離。係滿，即係點講好咧？我哋過唔到去嘅，佢咁樣搞，經過咗啊住晒。硬膠喎！喂，分到2笪俾我，俾翻原本嗰2笪我先。好，係啊，4周就嗰2笪俾我得。我起碼翻少少工廠。哇！但佢嗰度啊，我斷勁多條生產線，佢老味講粗口添。唔緊要，佢叫共和國，周去算得啦。朝鮮人民共和國啊嘛，共產黨噶啦，即係死得啦佢。你攞晒剩低嗰啲先。唔係你可唔可以俾多1笪我？佢嗰度驚起唔到工廠嘅唔夠，我真係分唔到好多，但係佢係俾多1笪我先，有少少工廠嘅嘛。等等，我陣間啲生產線要 set 過晒，即係德國嗰邊佢攞晒喎應該。係，我哋係冇份佢嘅。放翻晒出嚟呢個國家已經，波蘭啊嗰啲放咗啲唔知咩國家出嚟。西嘅德國喎，東西德國係嘛分咗？係啊，東西德國啊！喂，爽皮喎，登你登咩啫？咩啊？我都未幫你攞。獲得全部地區嘅傀儡。你有傀儡咩？係就咁多。而家冇啊！同我停。 set 先，我攞得1笪啫，喊出嚟而家。
主要造船廠居多。唔係話分咗個民主共和國出嚟嘅咩？佢鬧係咩啊？北韓有咩？啊，唔係嗰兩笪我嘅，底嗰兩笪我。工廠啊，少咗3間，造船廠多一滯，慘啲造船廠，喊唔出嚟，大叔，頂！呢度起軍用。是乜仲有日本呢個國家存在嘅咩？有。哦，變咗咩啊？快累咗日本啊！係啊，喂，佢百幾架船啊！哇，抵啊呢個！呢個快你用嚟打，你可以控佢啲兵，你控唔到佢啲兵㗎。但我唔打緊泰國。泰國變咗咩啊我哋要打泰國咯。 ？Republic of Thailand 變咗共產係嘛？係啊，人民民主咪共產咯，唔係佢點乜嘅事喎？但係佢又寫我而家要派兵打泰國。入到去咩你？海軍陸戰啊？你海軍陸戰先得嘅啫喎。我有海軍陸戰啦，你睇小我。咁得啦，掂個碌姐。叫咩人 Republic of 呢個伊朗啊？全部都變晒 Republic 嗰個黐線，點點喎 ？Can be stated， 全部變晒共產黨，簡單啲，10個9個。全部兵攞去打蘇唔係聯。全部唔係變晒共產黨，全部變晒民主 Republic 嘅話係。跟住德國仲存在喎。德國東西德國咯，睇唔到？ 3個德國傻嘅，因為德國仲喺度，我就有笪地喎。喎，一個法西斯，一個共產，一個民主。係爽啊，東西德啊，我中意。唔係啊，希特東西希特勒仲喺德，度，希特勒仲喺度，佢困咗喺笪地度啊，嗰笪地仔正啊，首都維也納啊。係咩？喂，佢俾人斬到，佢坐監咁啊！華沙喺度，跟住捷克，咦？定係點解我哋輸咗捷克？捷克變咗咩啊？即係變咗共產，跟住呢個葡萄牙變咗共產。羅馬尼亞本身打緊嘅，保加利亞民主，因為打緊原本。德國仲打緊我嘅。蘇聯攞咗蘇伊士運河，羅馬打緊好正常嘅，意大利。不過意大利仲存在。意大利仲存在，不過變咗民主意大利 Republic for Italy 西班牙又存在，西班牙共羅馬尼亞共產西班牙出翻嚟。羅馬尼亞。羅馬尼亞係啊，喂利比亞喎都呢個，利比亞。喂伊索比亞出翻嚟啊喂，黐線，呢個和談。黐線，啱個和談叫咩條約？鬼知咩？黐孖筋，利比亞出咗嚟，跟住伊索比亞重生，世界格局從此改變。真係黐孖筋嘅啫成件事。伊斯坦堡俾咗蘇聯。得翻邊場仗得我哋同咩打？我哋要同捷克打。唔係喎，陣間可以直接落阿富汗喎，你可以喺條走廊嗰度推完新疆，佢隔離有個位直接推落阿富汗度食鬼咗佢都得啊！阿富汗同我哋打緊㗎。係啊，喂，跟住使乜走廊啫？我哋同蘇聯打緊㗎嘛都。係啊，咁樣一次過掃過去。我哋之後少咗好多間民用嘅黐線，唔好講笑。啊！又再 asset 喎。跟住又點啊？又彈事件。
黐孖筋真係傻傻地。哦，哇！英國啲地真係東西德國你問我英國攞咗邊啲地？攞咩啊？台灣俾英國攞咗。哦，切！我係偷雞打潛攞啊！你可以坐晒頭頂過去打潛攞。你準備定啲海軍陸戰隊落啊？我喺海南島準備搭船過去，直接鏟上去，跟住派兩隊海軍出去巡場。我啲海軍陸戰隊喺新疆，我派咗佢去打仗。我真係笑死啊！海軍陸戰隊打山地啊，喊出嚟，黐線，精神病啊！成件事我頂唔順啊！唔夠人用啊！啊，唔緊要啊，等住佢先啊 ，OK 啊。做咩啊？就停咗定係開翻？開啦開啦開，二速。二速都打緊，真係黐孖筋嘅成件事。呢個咩 fashion 嚟嘅？保加利亞。保加利亞 fashion。係啊，Republic 啊嘛。啊，其實應該唔係 Republic，啊，可能係 Republic 已經係咩啦？Republic 就係呢個印度斯維護不侵犯條約。全部喂，總之你見到 Republic 咧就係呢個咩啦嚇，簡單啲。咩啊？總之就係打 Republic 就係唔係好人啦，得錯。唉，將啲羅馬尼亞嗰啲哇啲取消浪骨射 film back 咯。唔通啊？印度想打我，完咗仗啫，可能都係咪搞東西德咁都唔錯，認真。民主共產民主，黐線嘅成件事，索索地真係。搞乜鬼嘢？係咁 join Republic of Italy allies not in the war。哦，唔係啊，變咗朝鮮其實係。係啊。利比亞會利比亞。多啲呢個和談真係世界大戰抹黑了就了嘅真係呢個係咪先？咦？哦，多謝 call 晒，簡單啲係啦，又可以慢慢玩過。有日本海軍喺度。喂，不如你睇下佢哋冇晒兵嘅喎，佢一個軍冇兵喎，全部俾晒蘇聯啊！泰國都冇兵，全部俾晒蘇聯。遠征晒俾蘇聯。黐筋，陣間喂泰國就咁入就得㗎啦。泰國都冇兵啊！唔係話遠征晒啊？有私人號碼打俾我。哦，有邊個咧？我聽下先。咁樣。啲貨名整齊。玩電話㗎。哦，原來係咁。要出3級物流啊！陣間真係黐線，出4級物流減40%，再加埋維修咁先夠。哇！真係傻啊！真係打起山地真係唔靠呢啲，真係食得乜啊！真係。
你仲嚟，即係你仲唔嚟幫我喎？我哋推緊邊？我想知，我哋裝甲士可以推嘅。我全部地方都推緊。我見你未喐緊，我慢慢推。哦，落 aggressive，哦，OK 啊，係咪先？全部人都同我 lock 啊！嗰時手刀，喂，推手刀啊！喂，爆佢手刀，嗰個山地嗰格，嗰兩格，嗰度木柴，冇啦木柴啊！推隔離啊！喂，隔離翻一隊打先，我推後邊，窒咗，等陣，嗯，得推緊。因為聽英文係點解？唔記得咗，好似仲有。水好似水缸，啊係啊，啱啊，油缸都可以。有啲咩？英國發明嘅。人哋啲偵察嗰啲咧，跟住攞個名水缸，跟住啲人就唔理佢。咪德國先正分東西德，已食埋咯喎，原來食埋啦，冇咯，死咗咯。東西德啊，分咗東西德，蘇鳩石啦，東西德啊，而家分咗好正。呢一集應該德國一分為二刀，指克斯洛伐克聯盟啊，係咩？合咗啊？係喎，合咗埋一齊啊！係啊，變咗佢以前咁，但係啲國旗好似我都唔知。哦國旗啊，國旗多過共產黨嗰個矛嗰個咁啊，佢原本唔係嚟噶嘛。出動火箭彈先。我西班牙，我懷疑緊蘇聯應該有核彈。西班牙都分東西啊，而家。哇！嗰陣時我多謝智利，咪都係希臘咯。你睇下啲地咯，冇得睇啊。冇啊！咦？阿邊個又放翻出嚟喎？阿爾巴尼亞嗰啲重新咗全部，獲得新生。希特拉又死咗啦，希特拉係啊，天國了。俾人打靶。啊！德國分東西德，而家跟住波蘭仲喺度細咗勁多。波蘭有冇入族呢？波蘭冇入族，波蘭好似因為之前都係民主啊。佢有 air 奶啊嘛，所以點都係民主。啊咩瑞典啊嗰啲依然存在啦，係咪先？唉，都係冇乜嘢好搞。難為我哋慢慢推啊要，冇得搞佢東西德打仗咧，其實我諗緊。有乜可能啊？唔係喎，democracy 有得過其實。我哋打咗好多場仗，西德都有 democracy 嘅。我哋同好多國家都係另一場仗嚟嘅。一個國家計一場。搞佢先。求其喺波蘭揾得，唔係求其喺西德嗰啲冇兵噶嘛，而家有兵都俾晒蘇聯啦。你搞佢應該嚟得切噶。唔係最正係嗰個咩南韓咧？咩咩南韓第一次共和嗰陣時定第二次我唔知啫。跟住而家俾喺晒我度嗰笪地，咪好。因為我搶咗佢笪地，佢原因係你望日本，
佢一間民用都冇，我真係唔知佢點樣起工廠。我幫你揼咗啲民用喎，應該係嘛？幫邊個？我上邊嗰啲一定我揼嘅，係啊，多謝你。你先可以仲唔使冇完全冇運用，無私嘅奉獻。榮師送呢個工廠簡直係，咪 low 啊 manpower 多謝晒。唔知點解又唔見咗1萬人啊！真係好快。喺日本喺我哋嗰度喎，佢可以做啲乜咧？打船咯，仲有2隊兵喎，日本我睇下佢百幾架有啲咩船先。好多。 6架航母，9架 BB， 4架 BC， 10架 CA， 15架 CL， 6架 DD， 49架潛艇。我比較有興趣嗰2隊兵，得翻咗12隊。邊度？喂，佢有3隊啊，2隊兵，第一隊守住，另一隊喺硫磺島，3個山地師。一隊守嗰陣時一個首都，我話變咗個警世嘅國家，住島國啊！日本去咗住嗰啲咩住長洲啊，覺得衰啲。俾5000支槍佢玩下先。做咗你芙蓉，唉！喂，你搭洗頭艇過泰國未啊？認真。未 ready 啊佢哋。真係頂唔順嘅啲補給，真係好差啲補給。冇計啊！西伯利亞係咁噶啦。黐線嘅成件事。衝啊！Best Supply 仲加緊喎，傻嘅成件事。AI 調兵啊嘛！我真係要加到20%，真係升4級。跟住啲 reliability 再提高咁樣可以有啲用。哇！真係傻啊成件事。啲科研冇位喊出嚟。泰國真係冇兵啊！嗬。冇喎，俾晒咩啊嘛？特別帶10隻過去啦，你唔好 expect 佢完全冇先得。10隻一齊登陸咯。佢殺到冧咗嘅新疆，褪咗喺後邊，褪咗去邊境。佢未投降。未投降，褪咗去邊境。烏蘭巴托又再褪。烏蘭巴托冇噶啦。我佔咗烏蘭巴托未？佔咗。我頂唔順，我睇可唔可以上嚟先？你嗰邊啲補給係咪好啲？我想知威海衛嗰邊，我過去。係嗰邊係好好。我搭火車過嗰邊，冇講笑，排一隊。咩啊？蒙古。俾咗邊度？咁大得我。Mongolia has been captured。佢即係仲有幾笪地嘅？啊好，佢踩住咗。我未攞得晒嗰啲工廠好似。日本可以 return territory。俾埋新疆你。哇！細佬阿媽咁樣，打靶喎！啲維修啊真係多得唔少，認真。
合咗中指。等等啦，係拎機噶啦，咩事啊？你望下啦，陣間拎咗佢做咩鬼啊？你望下中國，點解會咁嘅？哦，佢搞到冇晒工廠咯。使唔使揼佢啊？唔使，陣間可能爆內戰 buff，真係點啊？可能會同佢打，可能。佢嗰兩隊移走咯，佢嗰啲兵。不過日本啲兵冇得移走。我得翻200幾隊兵嘅，哇！加3%嗰啲咯。新兵同我出晒嚟。我諗即佢唔會有爆叛亂嗰日本嗰度已經。係啊，嗰啲傾好晒，但我首爾嗰邊會喎。唉，嗰邊真係麻煩，佢而家咁樣搞。啊！你要推佢好簡單啫，都唔得，你唔好喺我嗰邊入喎。唉，煩！我過唔到嚟啊！你同佢有冇軍通？有，我哋有軍通咁多。你哋 OK。喂，點乜啊？因為撤退去南京咁勁嘅。我哋而家同中國唔同 fashion，共產啊嘛，佢係做咩？佢甩咗 fashion 嘅。正常。啱嗰個事件，新疆仲要死。啲地搞到咁樣衰嘅。因為未打晒，有啲係你嘅，都係我。上面嗰啲都係。我超咩搞到？Auntie 英文點串 AUNT 啊！我驚我串錯字嘅，好耐冇串過。 ？AUNT 啊？ AUNT 好似係咩事啊？你開 fashion 喎 ，Hi Auntie。話咩料？喂，邀埋中國，哇好嘢！咁點啊？佢應該又會派遠征軍俾我噶啦。由我用人哋送死先。喂，唔係我諗到個方法喎，嗯？送佢入去呢個蘇伊士運河口啊，沉晒結果。有兵幫你打，點解唔制？唔係直接送佢去咩？直接運兵運佢啲兵過去。有船啊嘛你，咁咪如果有啲船嘅話運過去咩咯？運過去伊朗，喺伊朗後面打上嚟，黐黐地線真係正。我哋坦克去到邊嚟？我想知。你揾下邊隊似係你嘅咪你啦。我啲補給唔夠，喊出嚟打叔。唉，有冇架火車？
搭火車衝啊！救命！嗰啲鐵路有排維修嘅，多得唔少。成個蒙古鐵路爛晒，呢個有油多喎。唔買住。黐線㗎，傻㗎！佢又唔派志願軍喎。我唔知，冇問。唉，正常翻啲。哇！邊度有燒工廠？果然係呢個南韓。唉，喂，有冇啲兵可以派過去南韓啊？幫我起唔起到兵？泰國已經喺我控制。救命！日本起唔到兵，即係你要喺我屋企起。喂，你派幾隻過嚟得唔得啊？幫佢手，幫搭船過去朝鮮嗰邊，嗰邊要踢一退先。冇人得閒。反焗住要去新疆可以逼巴冧啫，大佬。唉，嚟緊，不過要好耐。唔緊要，搭火車都要15日。哇！你鎖國啊？你冇鐵嘅？我冇鎖過啊，做咩？你冇鐵買嘅？我都唔夠用，何來有？啊，冇公里任。唉，同印度玩啊！我可以3速嘛？諗諗先。冇人真係唔想整呢個不丹海軍，啲多人口嘅點解我會？啊係多啲咩烏蘭巴托嗰啲啊？應該係多幾千人嚟自願抄呢個不丹嘅陸軍，好過冇。依家推緊側邊喎，塔斯過嚟幫下手先嗰隊落去啊！啲組織度升得好慢，冇話 Green 啊！打咁耐仗都係做到正式兵，唉，真係5間工廠而家。送埋啲垃圾武器過嚟先，唔爭咗。你叫我啊？我收貨，就有啲衝鋒槍同一型步槍，
你總會唔夠用噶嘛，有啲差啲嗰啲俾佢用埋去。幾百支不如唔好俾我。咁要唔要啊？燒埋佢先啦。喂，入機場先啊！喂，側邊嗰架入機場啊，威海衛嗰邊。推機場嗰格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上面喂，利比亞呢個國家真係搞笑喎！你知唔知點解我話搞笑啊？點解？冇工廠冇民用，得21條 convoy， 冇兵，乜都冇。我就知道日本好多 convoy， 500架。傻嘅成件事，兵都冇隻嗰衰啲。真係黐線成件事。攞蘇伊士運河口正常。佢6架航母。不過佢啲航母冇 DD 嘅，好易死嘅。冇乜造船廠嘅應該。係一間都冇，佢連民用都冇啊！佢連民用都冇，又點會有造船廠啲咁奢侈嘅嘢？德國慘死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冇及時推到法國。原因一，哇！過嚟推我隊步兵塔斯。原因二 AI 亂咁宣戰。有人過嚟推我隊塔斯過嚟幫下手嗰啲。你喺邊啊？另外一邊。喂，啲外國人好煩啊！做咩？第二個佢唔係參戰過，但係喺度行。116、117，高佢少少。因為冇戰爭經驗啫，主要都係。唉。琴晚都報咗條數，睇唔睇到我上面嗰格？個機場嗰度，得嚟一隻坦克守緊我嗰度，頂緊。守住咗，咁有坦克喎，大佬，中坦喎，點配啊個編制？47.5幾？唉。攞一攞戰爭計劃先黐線。就咁先係點啊？推埋呢架先啦。推埋佢啦。等我入位埋佢先。喂，佢仲頂緊，有搞錯。中坦打，重坦嚟啦。你喺邊度？你喺威海衛啊？係有一隊嗰個塔斯喎玩緊。哦，見到啦。嗰度會幫你推緊。我爆咗幾部重坦，爆咗一部重坦。對面都係重坦嚟㗎。即 medium 聽佢睇住中坦喎，好似啊，係呢個中坦。我哋不如逼翻屋格嘅冇事嘅。冇錯，呢個中坦。佢唔夠重坦肥嘅應該。不過好似幾多隊啊，真嘅，佢係真嘅一樣嘢。
走啊要，因為冇理由唔夠中坦打啊嘛。唉，終於升翻到正常，打埋呢場之後，嗱，就咁先啦。好啦，唉完啦，今日咁就 save 檔，幾時打到而家？而家等陣先 ，exec to menu 先，好完。